好，我哋開始咯喎。今次個文章都好 straightforward 嘅，大家冇問題，冇問題又可以完噶咯喎。唔係問題，不過我覺得佢所講嘅嘢咧，A 就係要去到某一可以大個年，聲啲啊！我哋出邊今日好鬼大聲。去到某一個年紀，可能先至感受得到咯。同埋即係佢提到一個 competent 嘅字，呢個除咗係個老師，其實佢個 practitioner 佢本身都要有呢個 competence，先至可以得益到，即係揾到佢嗰個好處，即係 suppose 可以帶俾我哋身體或者係任何嘅嘢咯。舉例咧，舉例，如果話個 age 咧，即係好似我自己本身開始話啊，原來你唔喐，你嘅 circulation 冇咗咧，就骨節痛咯，係即係手指啊、腳趾啊嗰啲嘢。以前我唔做，一去旅行2個禮拜唔 practice 冇事冇幹噶嘛。咁而家你放假，我放假，咁變咗我就開始我冇關放過假注到。嘅，其實我真係去咗考試嘅啫。唔係啊，你個心馬long time ago 啊。哦，OK。就呢個一樣咯。咁另外就係譬如自己嗰個練習係唔係已經達到個要求咧？即係呢個好睇自己本身去練習嗰個人做唔做得到咯。我想再具體啲。再具體啲係啦，再具體啲，因為佢今次係講 byproduct 同埋 yoga 個 aim，係咪 ？yoga 嘅 byproduct 同埋個真正個 aim 係啦。你頭先講啲好似同個全部係 byproduct 嘅嘢嚟嘅。乜嘢係 byproduct 啊？即係我周邊攞到嘅嘢，例如好似我嘅 health 啦，或者其他嘅嘢咯。但係瑜伽嗰個 aim，我個 wellness 係另外一個要可能係要有晒周邊嘅嘢先至attain得到，可唔可以咁講？OK， 簡單去講，好多時我中意 present 個article 咧，由大部分人以為嘅嘢嗰個出發點去講啦。大部分人或者一個初學者入嚟做瑜伽，老師我呢度痛啊，嗰度痛啊，同埋我想精神啲啦，同埋我要健康啲啦，全部佢哋想要嘅嘢咧，都係瑜伽嘅 byproduct，which 我哋大家都唔為意㗎。我哋已經慣咗覺得做瑜伽就係想要呢啲嘢㗎啦，梗係咁。But Guruji remind我哋話呢啲係 byproduct，即係話你睇呢啲係一啲都唔重要嚟嘅。又或者你向住嗰個方向，或者向住咁樣嘅 intention 去做瑜伽，有機會直頭帶你去咗第二度添。因為本身佢個 intention 唔係想為咗你得到健康，為咗你得到平靜，或者一啲好表面嗰啲一大堆好處啦嚇。上第一句咧，佢已經講咗 Yoga is a science for liberating the soul by bringing the consciousness, the mind and the body to a stage of integration。咁即係就算我舉例下 let's say 我冇 health， but 我都會 through 個 yoga 令到我個 consciousness, mind and the body 去到一個 stage of integration。 I'm still doing yoga。 In case 我可能有一個病，我係可能冇得醫㗎啦咁，但我經過瑜伽令到我有嗰3個 faculty 嘅 integration。 I'm still doing yoga。 Even 嗰個 moment 個 yoga 可能未必會可以俾到我所謂嘅健康。即係呢個係用另外一個角度去望埋去乜嘢係瑜伽。Guruji都有講，有時瑜伽令到我可以避免將來嘅病患，亦都令到我可以面對不能而治癒嘅病患嘅嗰個 moment， 我仍然都可以 stand firm as who I am， 即係會俾到呢個 strength 嗰個人。咁我哋好多人行入瑜伽呢個 palace 嘅時候，我哋大家都抱住我好想要嗰啲 result 咁樣行入去。但就係因為我哋大部分人係咁，然後呢樣嘢都係喺個 social media 啊 marketing 嗰度咧，令到大家都覺得做瑜伽就係咁樣㗎啦，就係為咗咁樣㗎啦。但其實 Guruji 有同你講，因為經過練習，令到你有 integration of the mind, consciousness 同埋個 body。That's why 呢3樣嘢結合咗之後，佢就會俾到嗰啲 byproduct 俾你。
咁你明唔明個 intention 會好唔一樣？Sometimes 我可以 draw 咗我個 intention 係為咗得到嗰啲好處，個 intention 都唔一樣嘅咯。我為咗啲利益，所以我同你做朋友咁樣，同我真係覺得我好真心同你做朋友，咁後果都唔會一樣啦，係咪？咁所以就係話，第一你要搞清楚瑜伽 originally 係乜。我成日都講啦，你唔係嘅時候，你唔使怪你自己唔係嘅，即係最緊要你知你自己唔係就得㗎啦。喺我哋呢啲咁低等嗰啲學生嘅身上啊 ，OK？ 咁至少 Guruji 會 remind 我哋，如果你練咗一段時間，佢又帶翻你去翻個 root 嗰度，話你聽乜嘢係瑜伽咁樣 ，OK？ 咁同埋就係講話瑜伽係幫你咧，根據你自己本身個 nature 去用唔同嘅方法或者個 approach， 經過 asana 同埋 pranayama 去洗調或者平衡你個身體個狀態，或者你有情況嘅時候，佢可以 accelerate 你成個 healing process， 加速嗰個復康嗰個過程。佢會係一個 enhancing 嘅嗰個嘢咯，就佢本身唔係個 medicine， 聽唔聽得明咧？係啦，即係你唔可以當佢係 medicine， 佢會 enhance 你嗰個好翻嗰個進程。係啦，即係大家要搞清楚。如果我想做瑜伽醫好我自己嘅時候，佢唔係一個 medicine 嚟。佢唔係啪粒又我好翻啊嗰樣嘢，即係佢其中喺個文章度有講就係話，因為個asana可以 channel 你個 energy， 個呼吸法可以增加嗰個空間或者一啲內循環啊，或者可以好似佢話齋，你病嘅時候，你個身體變成一個密封嘅空間，啲嘢唔喐，咁佢話你啲嘢唔喐，入邊咪好臭咯。咁個疾病係咁樣嚟噶嘛？咁佢話拔瑜伽同埋 pranayama、asana 同埋呼吸法或者調息法，佢令到你打翻開身體入邊啲窗。咁你間屋本來好臭，打翻開啲窗，咁咪冇咁臭咯。或者啲嘢會喐咯，啲臭味可以走啊成啊，咁咪會好得快啲咯，復原得快啲個身體。咁所以就所以佢都係即係講翻。佢係加速嗰個痊愈嘅過程，佢本身又唔係 medicine， 即係就算啲人覺得佢可以醫病咁樣計啦，要搞清楚佢個角色，或者你想用佢愛嚟做乜咯？即係咪話我做瑜伽唔使食藥？咁啊答案好明顯啦，因為佢本身唔係 medicine 啊嘛，係咯 ，OK。有冇其他要補充？但係可唔可以講，即係雖然 intentions 唔係話我一開始我就知道，但係 through 我另外一啲 intention 其實都可以帶翻去原先嗰個。我諗我哋全部人都係㗎，係包括我自己一開始我都會係嗰度痛呢度痛，你諗住做瑜伽 fix 你個 body。咁我哋個個人都係因為咁而被瑜伽吸引㗎嘛，所以其實佢呢個 chapter 都係話翻俾我哋聽，我哋唔好 lost 咗啊！我哋個目標原來係呢一樣嘢，即係我個 integrations。Even though 我哋喺周邊遊走，當然我哋冇 health 啦，我哋冇其他嘅嘢，你根本都唔會有你嗰個 sensitivity 去感覺呢啲所謂嘅 integrations。所以其實我覺得呢個係 remind 我哋，就唔需要話一開始就要有呢個咁 pure 嘅 intention 咯。唔使練咗10年8載、20年30年嘅時候，咁即係你一定要有翻咁上下時間。傷你又傷過啦 ，overworking 又試過 ，underworking 又試過。同人俾一大餐又試過，然後你都覺得自己 going nowhere，然後唔知為乜，
一段時間，然後生命入邊做好多 up and down 之後，你最尾又係企翻上張席，你要輪迴好多次之後，你會 realise，我會不為什麼我都會企翻張席嗰度，企翻上張席嗰度。呢個係需要時間去明白，原來做瑜伽唔係為咗嗰扎嘢嘅喎。但你個人個心個 intention 擺得啱嘅時候，嗰一扎 byproduct 係一定會跟住你嘅。即係古豬有講過，你好誠實，你好 honor，你只要不間斷咁樣練習，所有嘢都會嚟。但你唔好追住嗰啲嘢嚟練習，就係咁樣。因為嗰個 intention 就擺錯咗，個出發點。OK？ 有冇其他問題？咪嘢好嘢 ，Hannah 講嘢。唔係我只係有少少感受分享啦。好啊。咁我初做瑜伽都係啦，即係好想嗰啲 byproducts 嗰啲嘢啦，身體健康啊，又乜乜乜。咁啊而家做咗一段時間咧，做到而家咧，我發覺我有時問我自己，如果我瑜伽所有啲 byproduct 係冇嘅，你做瑜伽係冇呢啲嘢嘅，咁你仲會唔會做咧？咁我答案係好肯定喎。點解咧？因為我覺得好肯定唔做定係做？好肯定，好肯定做。點解咧？因為我有時會諗，如果我譬如話呢2個鐘我唔做瑜伽，咁我話去約朋友飲茶啊，好開心啊，傾偈咧，我會發覺我唔係咁開心喎。我嗰2個鐘頭喺度做瑜伽咧，我會係 more satisfied 滿足啲嘅喎。即係變咗，所以我會覺得嗰啲 byproducts 咧已經唔係我嘅好主要嘅 targets 啊，而係話你人一定要 pass the time 咧。咁我揀我 pass 個 time 咧喺度做瑜伽，而嗰種嘅 satisfaction 咧俾我咧係強過其他一啲我哋人生嘅活動咯。譬如話見朋友啊，又唔知做乜啊，做其他嘢啊，旅行啊乜乜，即係我會發覺我開始有呢個咁嘅感覺咯，即係嗰個咁嘅感受啊。咁 irrelevant 係我係咪做得好，或者我做得有冇進步？但係當然你係想進步啦，但係已經嗰啲係變咗係次要嘅一個追求咯，而係做緊嗰陣時。我諗係咪老師成日講話你係 being present，being with yourself 嗰個感覺係提升咗咧？我自己咁諗啦。咁你話俾我哋聽，你練咗幾多年？我諗都有Iyengar都有8年啦，如果計埋今年。差唔多啦。係啦，咁咯。OK 啊。就即係呢個係我自己最近嘅感受咯，因為我會問咁我唔做瑜伽，我咁啊會做一啲。或者退休人士中意做啲嘢，咁我會唔會開心啲？我又發覺我唔係咁中意嗰啲咯喎，咁我情願 spend my time 喺我個 yoga practice 咁樣咯。但呢啲係個人嘅，我覺得。個人好個人。哦。我唔會話耶有人咁樣啊耶，大家都要咁喎又。係啊。呢個係要每個人自己個 path 嚟。哦。知唔知道？then 要好 blessing 自己有自己個 path。係啊係啊。係啊。Some people 點樣講咧？係咪第二個人唔可以去到你咁，然後我會覺得佢冇咁好？Me as a teacher， 我覺得每個人個 path 都唔一樣。頂要自己揀。我其實係最近先有少少呢個感覺咯。之前我仲係好追求瑜伽一啲所謂嘅 benefits 㗎。或者要點要進步啊，又或者要想咁樣啊，又呢度鬆啲啊，嗰度軟啲啊，即係而家我開始冇咁緊張，話我要追求呢啲嘢咯。你要記得，就算我哋咧冇咁緊張呢樣嘢，我哋都會喺呢個層面嗰度琢磨自己。就好似我哋上次講 Guruji 80幾90歲，佢都會繼續 work on 佢個asana啦，因為佢覺得我本身個 mind 個 nature 就係需要被琢磨㗎。被琢磨同埋被 discipline， 或者個 mind 成日向出走，想要一啲外表嘅享樂，但係個 mind 會翻嚟 connect to 你真正自己嗰個 being。
你一日唔去鍛鍊佢咧，佢個 nature 係會向外跑㗎。呢個唔係佢嘅錯嚟㗎。Nature is nature。水嘅 nature 就係咁樣㗎啦。阿水冇錯㗎。知我講咩嘢？But my 個 nature 就係佢好中意向外跑。所以你只要知道嗰個物質物體係嗰個 nature， 一個瑜伽士就會明白點樣去discipline 嗰個 nature。Let's say 我想個水變得好穩定，我咪攞個兜攞個罌載住佢，佢唔係會唔會喐來喐去咯？但你唔可以由得佢攤喺個地下。阿水點解你攤喺地下？There's no point to complain。就好似阿媽點解你又走咗去？佢個 nature 係咁啊。That's why 我哋要有個 practice 去帶佢翻嚟。咁所以就係個 practice， 我哋唔係話我哋唔要啲 byproduct， 所以我個練習就可以好輕咁樣練。It's not，still 係要好最高度嘅專注同埋意識喺個 asana 入邊，先會 discipline 到個 mind。咁又唔係話我唔中意啲 byproduct，I still working for hope in the hope 有啲 byproduct 啲 benefits 係 come to me 啦 ，come to my body， 咁我梗係好 bless 啦。如果有呢啲咁嘅嘢。但我諗我自己都會覺得最難就係話我好想要嘅，但我唔可以強求。係啊。如果佢有，我會好開心；冇 ，I'm okay too。最難係一個咁樣嘅心。因為喺呢個城市入邊，全部都係 result orientated 嘅時候，而家無啦啦有樣嘢叫你唔好咁樣，好難㗎。喺呢個年代，但喺呢個年代有啲咩好咧？就係我哋大家都有自己嘅自由選擇自己條路。即係我成日都話你幾百年前啊，或者第一二次世界大戰啊，都係為宗教而打㗎嘛。嗰陣時係你一係就信，一係就唔信。一係你就係我呢邊，一係你就係嗰邊咁樣。即係你冇得揀嘅，因為你唔揀，你揀錯咗，你會死嘅。我哋呢個年代冇呢樣嘢㗎，冇話你一定要乜嘢宗教。所以只要係令到自己越嚟越接近自己入邊嗰個自己咧，咁嗰個就係你所選擇嘅行條路。OK，thank you。今日係咁多，下個禮拜再講。Thank you。下個禮拜係呢一個 Yoga and Ayurvedic Medicine， 一個印度醫學啦嚇。See you。